Hello， 大家有我 D 啊，咁咧今日有嚿豬擺喺我前面，咁我有一日咧就不發奇想啦，喺度諗，成日咧都出去食拉麵，咁其實拉麵嘅叉燒係好緊要，一塊好食嘅叉燒就會令到你覺得咧成個拉麵咧就加分。咁我一路喺度諗，好有印象，我食過有幾碗拉麵，第一碗喺銀座，另外一個喺橫濱，佢哋啲叉燒都係粉粉地紅色啦，跟住我又覺得好軟熟喎，咁啊不如攞一嚿梅頭，咁梅頭咧我哋就用咗嚿美國梅頭嘅，咁其實我覺得咧攞一嚿美國梅頭或者美國、西班牙、韓豬、日本豬咩都得㗎啦，我就試下咧攞個最基礎嘅就係攞一嚿最普通嘅美國梅頭。如果我哋做完3日嘅解凍，即係解凍嘅意思就解凍將佢排咗啲血水，跟住我哋攞去做慢煮，究竟佢出嚟係咩樣，同埋會變成點呢？咁所以呢，就有咗呢一集，我哋就試下，如果我哋係一間拉麵店，要整一個好食嘅叉燒，可唔可以就咁就整到呢？咁啊，一般可能煎咗個面先啊，做好多唔同嘅嘢，我哋就還原基本步，乜都唔整住，淨係將佢做咗個慢煮。咁究竟淨係做咗個慢煮之後，好唔好食呢？所以就係呢一集啦。咁我哋就一齊去試下慢煮梅頭，究竟我哋可唔可以做到一碗好食嘅拉麵？好啦，咁呢有個壞消息，因為呢我麻煩咗鬍鬚佬買拉麵。冇買到，得翻烏冬，連個湯都冇。咁呢一陣咧就會同佢講，叫佢用一個佢嘅方法，我俾個烏冬做翻個湯底。雖然我哋仲有4個鐘頭嘅時間，不過仲有其他嘢做，所以咧我就決定將一嚿梅頭拎咗去做咗慢煮先。而家 M 案係咩呢？慢煮去最少4個鐘頭以上，大概58到60度左右，去睇下究竟做咗4個鐘頭後佢係咩樣嘅。咁而家咧就拎去入袋整埋先。咁啊冇咩特別要處理。通常咧，你會見到一嚿梅頭啦，呢個邊呢個位呢嚿肥膏咧，將會係一陣咧做完之後一嚿叉燒嘅精髓。點解會留翻個肥膏咧？等我咧做完晒慢煮，跟住再做出嚟嘅時候，同大家 share 點解。咁我哋而家拎個慢煮。而家就擺咗落去啦，咁啊4個鐘頭後就拎出嚟試一試佢。好啦，咁嚿叉燒咧就差唔多得啦，咁就要煮咗個湯先。我都已經唔使諗啦，你已經安排咗點樣整㗎啦？基本上係咯，咁啊。鬍鬚佬就求其地攞咗一堆嘢出嚟，就話整個湯，因為冇拉麵啊，冇拉麵冇湯底嘅情況底下咧，佢就自己整一個湯底，跟住我就攞個烏冬去試咗，究竟就咁做出嚟得唔得咧？咁啊，你預備咗整咩啊？好啦，我都係求其啦，佢嗰個雪櫃裏邊有啲咩嘅啫？佢有蒜頭啦、薑啦，好彩有大葱啦，同埋洋葱嘅。咁我見到佢有啲乾嘅啦，我就即刻同佢發咗啦，同埋係用咗幾分鐘去整咗一隻雞蛋，希望流心嘅流心蛋係流心啊嚇！係啊，你要拉麵嘅好，咁點整啊而家？好啦，咁我就攞咗呢啲嘢去走去幫佢整個湯底先。咁啊點啊？將全部嘢切晒落去啊？整1、2碗湯唔使切晒嘅。嗱，我要啲葱絲做點綴咧，我又切咗一橛出嚟啦。咁呢啲咧，我哋就攞晒去熬湯。OK， 我就會拍一拍佢嘅，全部都唔使咁驚，好晒力得㗎啦。因為就係咧，呢啲咧都係要夾翻出嚟嘅。係啊，我哋要個湯嘅啫。哦，咁變咗一個好清甜嘅湯㗎咯喎。其實都係嘅，西式三寶你知係咩啦？係咪先？係啦，咧我哋呢度就係中式三寶啦，薑、葱、蒜就係中式三寶啦。咁個洋葱咧？個洋葱係再補翻啲甜味俾佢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都唔使要好多嘅，我哋可能要1忽就夠㗎啦。我哋嘅材料就係咁多啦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要去煎一煎佢啦，將所有嘢。哦，好啊。好啦，嚟我哋加少油啦。之後將我哋啲材料咧輕靚掉晒落去。係嘛？係啦。哇！咁你知道佢嘅味道應該係一啲問題都冇嘅。唔好用咁大火啦，慢慢等佢變軟出味。
即係佢係咪都係要去到金黃色㗎？少少就得㗎啦，唔使要佢燶嘅。我唔想要個湯有陣燶咗嘅味道。咁而家就一路炒。係啦。咁但係你下邊就煲定啲水，就係一陣倒落去慢慢。係啊，就慢慢掂翻個湯啦。冇錯。如果見到佢變扁地色咧，就其實已經 OK 㗎啦。咁咧我就煲翻滾啲水啦，之後呢邊嘅火我都開翻大少少啦。因為要兩碗湯會唔會都係差唔多一升水掉落去，定係一升到700 ml？係啊，你一升水滾到佢去翻700左右咯。好啦，我哋呢個咧，但係滾前10至15分鐘咧就應該 OK 嘅，你可以。可以等多陣先咯，咁橫掂都係啦。係啦，呢個點樣切得快咧？嗱，佢實有一嚿硬嘢喺度嘅，咁你咧就將佢戒咗出嚟，淨係即係將嗰個定嗰個位戒咗先。係啊。嗱，呢啲咧都好唔食嘅，同埋好多泥嘅，好多時都將佢搭埋一齊。即係木耳絲喎。係啊，木耳絲啊，冇錯啊。係啦，陣要過一過水嘅，因為要將佢斷生嘅，即係要煮熟佢啊。斷生係啊，頭先嗰個咧就將佢中間破開啦。係啦，佢係一反反咁嘅，即煮嘢嗰啲都應該知㗎啦。呢條咧唔使要嘅。好啦，你攞去咧，加啲凍水咧，佢就會攣起㗎啦。好啦，唔知大家有冇食開呢隻烏冬啊？呢隻烏冬咧，我係比較上覺得方便好食啦。呢個唔係廣告嚟嘅，呢個係咧有陣時我而家咧好想食麵咧，又唔想食公仔麵咧，就有佢咯。所以點解呢度有？係因為我會食，所以呢度有。咁啊，一個先，兩個啦，呢隻係真係好好食嘅，低鹽啊嘛，係咪呢隻？係啊，低鹽啊。冇錯，就係啲嘢好好食。好啦，我哋將啲木耳絲啦，木耳絲落去攞一碌先。咁你又話烚完呢個又要即刻烚個烏冬，我咪驚到即刻車個烏冬落去咯。冇問題㗎 ，OK 啊，你做得好好嘅其實，係我講得唔清楚啫嘛。我腦諗咗以為你就已經心有。咪整到喺度咯。係啊，你可以啊。一次過兩個啦，一人一個啦。你食到嘢啦咩？都叫食咗。哎呀，咁唔夠湯喎。乜嘢啊？唔夠湯。我唔理佢啦。總之，哇係。得啦。我唔理佢啦。喂，好肚餓啊，大佬。佢而家整好嗰度之後咧，就到我啦。咁個叉燒咧就搞掂啦。而家咧就拎出嚟。好。拎出嚟抹乾淨啲血水，睇下咩樣。首先開咗個袋聞一聞先。佢又冇豬鬚味喎，但係我哋乜都冇做到嘅喎。啊，依個幾特別喎！喂，你俾個汁嚟先，我睇下。你都可以，我諗住車埋落去喎。車咯，不過加啲味落去。我幫加啲味咪車咯。呢個咧應該係豬肉湯嚟嘅，但我陣間會隔咗佢嘅應該，即係要嗰啲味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切開俾大家睇啦。咁假設係咩咧？假設我哋一間拉麵店，我哋做咗一嚿叉燒。咁個叉燒咧，我成日見到佢哋咧會用個切肉機去切嘅。咁點解我會諗到咁咧？就係點解切一切出嚟粉紅色嘅咧？咁不如我試下慢煮啦。咁啊結果我哋而家60度慢煮完之後咧，我就要切出嚟睇下咧，究竟係咩樣。一路咁樣擺喺度之餘咧，我就將嚿肉再擺翻入去，一路慢煮。咁究竟會點咧？哇！好靚啊！哇！大家睇下。呢個就係我想要嗰個樣啊！呢個就係我想要嘅模樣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咧呢個頗為血水多少少嘅，即係嗰啲你哋最中意嗰啲我生咗少少喎嚿豬，梗係唔係咁啦？咁我哋而家會點咧？攤佢先，跟住切片。日式叉燒係點整㗎？嗰隻啊嘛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切咗啲叉燒片出嚟先。好啦，而家準備咗個秘密武器啦，就係我超咁梗係得啦，好味添，白麵豉頂你。你啲雪櫃有嘛？咁啱，我梗係攞嚟用㗎。如果唔係，喂，咁就得啦。有白麵豉，梗係唔使輸啦。味噌湯咧個秘訣就係個湯一定唔可以滾。如果你落味噌嗰陣時佢滾咧，佢係有機會變苦嘅。咁用個篩係點啊？隔咗啲渣。係啊，將啲渣盡量捱到佢有咁細得咁細咯，唔會有一粒粒咯。你出嚟個湯。
係啦，咁佢夾唔到落去嗰啲咧，佢會留翻喺嗰個。但係通常都好少嘅，而家嗰啲好細緻。咁我而家咧，佢搞掂個湯啦，我嚟啦。好正啊！你一路燒咧，佢嗰啲 juice 咧一路係咁跌出嚟。嗱，攞塊厚啲嘅俾大家睇下，就咁一撕就開㗎啦。咁啊，大家睇唔睇到？我再睇多次啊，不如。咁咧好啦，我哋而家整好準備整個拉麵啦。咁啊有樣嘢我就要同大家分享啦。其實我試咗好多次。我哋假設自己一間拉麵鋪不斷出嘅時候咧，呢一嚿肉咧就不斷要擺翻落去嘅。咁擺出去嘅時候就用個袋一路咁樣慢煮，咁煮落去會係點咧？咁所以我哋會一路食咗呢個先，呢個繼續擺入邊。好啦，我哋嚟咯係嘛，落湯。哇，好香喎！俾多刀你啊！係啦，咁之後咧，個蛋你自己切，你睇下我溫唔溫全啊？都流嘅 ，OK。跟住咧，我就會擺兩個唔同嘅叉燒落去，一個咧就厚㗎啦。大家好耐冇見過我煮嘢食或者整肉啦，一貫宗旨都係一字記之曰多。好，搞掂。好啦，成嚿咧就冇嘥過任何頭尾啦，全部嘢擺晒落去啦。試下咧，究竟冇火隻會係點啦？係咁啲隻少少厚身會係點啦？薄會係點啦？拼落去究竟 match 唔 match 咧？咁啊好啦，另外一嚿咧，我哋就擺翻入去個慢煮機度，因為我係一路喺度諗咧，如果咁樣整嘅時候，究竟一路擺落去拎出嚟會係點？一路擺落去拎出嚟會係點咧？咁我就諗咗好耐，跟住咧就到呢一碗嘢嘅產生啦。哇！你睇，好香。咁樣用拖出嚟辣一辣之後咧，好濃。個肥膏位咧有陣炭香味，好癲。哇！個肉好正喎，你係咪諗緊我諗緊嘢唔知？食完呢個攞嚟試下做雞翼煮飯先，因為咧好綿啦，咬落有啲層次啦。如果攞呢嚿慢煮嘅梅頭，我仲有半嚿喺度，不如我哋攞嚟試下做雞翼豬扒。我覺得咁樣整應該幾好味。同埋大家可以試下個湯真係可以咁整咧。啱啱頭先咁嘅配搭咧，其實做一個就咁麵豉湯咧係幾好嘅。如果唔係同埋紅麵豉都得㗎。如果唔係咧 ，Lisa 之前整過一個喺屋企嘅麵豉湯，嗰個都 OK 我覺得。因為依個，所以我諗起嗰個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差唔多過咗成個鐘，我哋又擺翻成個鐘喺入邊啦。咁啊，啱啱我哋食晒嘢啦，跟住就整。而家咧就試下究竟佢一個鐘頭後有冇分別？其實我覺得唔會有分別㗎啦。當我做咗慢煮之後，60度都係，佢繼續會有血水出喎。咁但係咧，我哋今次咧就唔再做叉燒啦，就好似啱啱咁講，吉列豬扒擺入去之前咧就粉紅色啦，跟住咧而家都係變咗嘅。咁中間都大概都係粉紅嘅。咁我哋咧就將佢可以做一個超厚嘅吉列豬扒，一寸多啲都唔怕啦。嚟咯，橫掂都試啦，驚咩啊？哇！俾大家睇下個凍油先。哇！好啦，咁呢個交俾你啦。咁呢個我繼續拎去慢煮先。咁我咧就攞張紙引乾佢先，驚佢嗰啲最後出嚟唔脆嘅。如果佢太多汁嘅話，吉列都好簡單嘅。要點整啊？你呢一層麵粉啦，一層麵粉，係啦，咁啊再一層雞蛋，係啦，就一層麵包糠就係。麵包糠我哋用日本嘅，日本嗰隻叫 panko。我哋而家唔做拉麵鋪，做吉列豬扒，轉做吉列豬扒，轉咗做吉列豬扒。咁究竟轉吉列豬扒又得唔得咧？太大嚿，所以要用兩隻手。哇！佢全程都係袋咁樣。係啊，好開心喎！呢嚿嘢，呢嚿嘢嗰個袋係，我覺得握實啲咧，佢握唔到，佢全部都係反彈翻俾我。係啦，咁啊炸得啦噃。冇錯，我哋準備個油鑊。我哋油溫係可以去到160，差唔多140、150就可以都落噶啦，因為再上調嘅時候。140、150係生嘅落嘅啊，生嘅，係啊，即係生嘅吉列豬扒就140。係啊，但係你已經做邊完咧，你其實係要個皮脆炸咗個炸脆個皮嘅，所以係160至170就最好。好嚟咯喎，拎來炸。哇！
電爐就盡量唔好俾佢掂到個底啦。如果唔係，係喎。係啊，佢會燶咯。通常我3秒就會反一反佢，整呢個嗰陣時。我哋要 keep 住佢裏邊唔係熟透咧，所以我哋就見好就收噶啦。好，得。哇，搞掂！哇，呢個幾靚。嗱，依壇嘢 OK 啦，嗱分半鐘咋，都冇啊，差唔多你預3秒，簡單啲40秒差唔多啦。吓？哦？佢話要整埋個芝士喎，不如試咯，照試一嚟啊！嗱，呢個攤住先，我哋整埋個芝士。佢話想食芝士雞翼豬扒 ，OK 冇問題。哇，呢個唔會成塊啦，係嘛？一半啦。唔好啊，一半都唔好啊，要薄少少啊。要薄少少啊？係啊，要啲熱力快啲滲咗入去嗰個芝士先會溶啊嘛。OK， 可以。手指得唔得？中指啊，中指。係啊，係咪？係非常好，由頭至尾都係喎。由頭到尾直唔得喎，斜過，佢呢度斜過。盡量啦，因為你要喺中間開咗佢啊。你切咗出嚟先啦，切咗出嚟又係好，跟住點啊？跟住呢度呢邊，喺肥呢邊篤入去，開口得好少嘅，得唔得？得。係。你要鋸下咁樣入去易啲㗎。你咁樣一嘢咧，佢可能會散嘅啲，因為佢實在太腍啦。太邊又唔得啊！太邊要戒手啊嘛，咁梗係唔會亂嚟啦。跟住因為時間關係咧，準備咗啲芝士，就要揚落去啦。其實咧，你唔用碎咧，你切一條咧都得嘅。哦，嗰啲買一條嗰啲。係啊，買成嚿三角形嗰啲，你淨係切一條條直條咁樣篤入去咧都得嘅。咁我哋手頭上就得呢啲碎嘅咧，咁所以我哋都係。咁啊係，咁我哋都係突然之間不發奇想去做呢件事啫。我都係睇你個雪櫃有咩落去。我見到我每樣得翻啲咁多啦，咁梗係幫你係啦。落幾多芝士咧？視乎你中意有幾中意芝士啊。好，我哋係同一個步驟啦。全部方向都要上到粉，如果唔係咧，佢就會唔黐噶啦，黐唔到蛋咧就黐唔到啲麵包糠。再上蛋漿，試咗呢個先，如果好食，我下次整多幾個芝士都得喎。係，最緊要咧裝滿80。咁使唔使再低油溫啲啊？呢個係要低少少嘅，全程160。頭先咧可以160至180，但係呢個又要 keep 住個溫度。好。你可以準備一張錫紙或者揾個兜喎。點解咧？要吸住佢咧，等佢啲熱力咧係滲到入去裏邊。即係炸完要等多陣。係，你又唔想嗰嚿肉熟透嘛？因為，但係你又要去啲芝士係流喎，咁所以咧就有少少嘢要做，咁就得啦。佢其實 OK 嘅啦。OK 好。你見到揸住佢企一勁油先啦嚇，就唔好跌咗落去彈到自己人啦。OK，你咁樣咧。聽講啲係咩聲啊？有水聲啊！即係嗰啲芝士咧，就留咗少少落去啦，就咁包住佢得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清咗啲嘢先，跟住咧轉頭試食。呢個係，哇！你睇，好靚啊！你睇凍嘅我哋粉紅色，喂！風雨到風琴啊嘛，試下先。哇！呢個真係〜不得了，好脆喎！聽到，喂，唔知 ASMR 啊，聽唔聽到啊？好味啊！跟住，哇，佢攞啱啱好，佢攞芝士，漏啊！嚇！哇！你啊，唔好漏啊！呢個，好開心啊！個芝士仲好食添，呢個咧真係好勁。慢煮做到呢個效果啦，咁跟住咧咬落去鬆化啦，就等於我喺日本食嗰啲厚身嘅雞翼豬扒，但係我哋今次咧用咗梅頭嘅，咁梅頭鬆化啲，所以我覺得咧大家屋企咧都一樣可以做到嘅。咁啊，另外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哋嘅同事強烈要求嘅芝士雞翼豬扒，呢個我話俾你聽係喜出望外咁好食。真係冇得頂啊！呢個咧係有咗一件好新驚喜咁樣，我哋可以自己喺屋企做一個厚身嘅雞翼豬扒啦，俾小朋友食啊，或者自己整嘅時候都好開心嘅，因為好厚。咁啊，不妨大家都可以試啊！咁啊，多謝
胡鬚佬陪我一齊癲，無啦啦我哋話整個叉燒就變咗整個吉列豬扒，咁我覺得兩樣都 OK 嘅。咁如果假設我係一間吉列豬扒鋪頭老闆，都可以繼續慢煮，跟住不斷喺度飲粉，跟住不斷喺度炸，咁嚿肉又靚啦，又粉粉地色好香啦，色香味齊晒，唔知大家會點諗？唔知大家係咪一樣咁諗呢？咁啊，多謝晒大家睇呢集，多謝胡鬚佬，多謝我哋同事。咁啊，如果覺得呢集好睇嘅，記得留言 subscribe 同 like。我哋下條片見，吉列豬扒萬歲！唔係叉燒都好食嘅。好啦，我想同大家講關於慢煮梅頭樣嘢呢。呢一嚿呢，其實係我哋而家呢4日後中間呢不斷再試啦。我哋試過將佢成嚿慢煮，我哋攞多咗一嚿去慢煮啦。跟住呢，慢煮完之後擺雪櫃，跟住切開一片片呢，再做拉麵又得，攞嚟做吉列豬扒都得。咁但係前提呢，就係當你做好慢煮，我覺得可能你已經慢煮咗8個鐘到10個鐘，跟住你拎起去，跟住擺翻入雪櫃，急凍又得，冰鮮菜格都得。但係如果你擺冰鮮菜格呢，就千祈一嚿咁嘅豬肉呢，就唔好擺多過3日。我覺得2日係 work 嘅，一定 work 嘅。同埋呢，我哋呢一嚿擺4日呢，係我哋已經急凍咗，跟住我一再拎翻出嚟解凍，跟住呢就再去做拉麵，再去做吉列豬扒。其實再試多一次，個芝士吉列豬扒真係好好味，所以我哋就整多咗一嚿呢個梅頭。希望大家都會可以去買一嚿梅頭，如果你有慢煮扒去試下。一嚿咁樣嘅梅頭係大概2磅零3磅，可能係百零蚊，咁已經可以做到一個好特別、好開心嘅一個食物。希望大家中意，拜拜。